Hello，翻屋企先。好遠咩？好近喎，其實。又玩下先我又。我啱啱入咗傳送門攞條鐵褲，傳送門裏邊有條鐵褲俾我嘅，唔知喎，箱裏邊攞噶嘛。我中意啊！喺邊度呢？咦，唔見咗嘅？喂，唔係啩？點解唔見咗呢？整魔法棒最重要嘅元素咯。我啱啱打完嗰組怪物頭先有好多個噶喎，點解冇端啊？揾到！唉，算啦，同呢啲咁嘅人講嘢真係魔法棒都唔知真係講你都唔明，唔好扯啦！算，反正我仲喺工作台裏邊，唔使驚。扯夠未啊？得整多支魔法棒，整多2支可以俾1支你。啱啱好2支。啲內鳩好快用晒，唔好用得咁快喎。係。掉俾你。可以附內疚嘅咯，附魔書。但係我哋冇附，我哋啲附魔書睇下有冇內疚，有冇鐵尖？應該我哋啲鐵應該夾埋都足夠整。整支紅鐵尖啩？內疚1支，有內疚1個。得，好整鐵尖啦我哋。鐵尖唔夠喎，好似唔係夠。得啦，整到啦。而家仲合緊。我有28呢。得，整好。係啊，好彩之前打嗰個嘢仲有剩啫。好，睇下仲有冇其他魔法棒可以整到先。啲材料唔知喺邊度揾。我啱啱嗰個整嗰個材料都喺怪物塔嗰度攞嘅。冇啦，整唔到啦。唔係喎，好似可以整到個喎。冇第3次啊，得2支啫嘛。冇啊，
整唔到啊，好似用可以整到吧？誒，係咪咧？梗係唔係啦，唔係我睇錯咗。好，終於都整咗啲嘢啦。好，你出發揾其他材料，出發揾其他揾整呢個鐵尖嘅材料。唔係魔法棒嘅材料。唔使咁 R， 我教咗合成模式啊嘛。冇啊，冇啊，唔好理佢。好，出發出發，試下呢啲嘢，喺呢個，要咁右鍵，係咁撳實佢先得。你喺邊啊？哇！佢嗰啲內疚本身用得好快，跟住佢會補翻㗎。唔知喎，可能負咗內疚3咯。我點知啫？好走，哇！好快啊！用咗一格嘞，用咗少少嘞，走。你喺邊啊？見唔見到我回力標喺度回旋緊啊？望實個天空，出門口轉左，直行。見到你嘞，見到你啦，走。好好玩，玩上癮。哇！你睇下撳 E，跟住攞住啲魔法棒撳 E 啊！我可能睇得唔清，睇到嗰個係咁。好，下邊。行雪地嗰邊又唔好，行沙漠嗰邊又唔好。轉後邊，去沙漠嗰個方向行，唔係去極地嗰個方面行，即係有雪嗰啲。咦？又唔見咗你咯喎！你教翻天光啦，係咩？哎呀死啦！唔記得教最大，可能收唔到佢把音。咁我繼續出發啦。哇！啲魔法棒，苦咗內疚3都有咁快咩嘅？呢支魔法棒我唔係，呢支魔法棒呢嚿嘢喺邊度攞嘅？
我呢度有礦洞喎，落去先，再等埋佢。快啲啦，咁耐㗎。而家都第6集啦。咁就講下我有咩打算先啦。其實我諗住去到7、8集左右，就會去暮光森林度探險嘅。其實都唔好咁快，去到第10集左右，我就會去暮光森林啦。同佢一齊去暮光森林。哎呀，咁錯掣！想用蘋果食嘢，點知跟住用咗魔法棒。去暮光森林就，我哋首先我要咁揾石之後，就會去暮光森林。如果揾唔到，都要照佢噶啦。好。咦？依度仲有咩？依度有嚿嘢係咩嚟㗎？咩嚟㗎？呢嚿嘢？呢度又係有嚿嘢嘅喎。啊！之前嗰間喎，好似係。試下去睇下咩事先。睇下邊度仲有冇啲海盜船嘅地方？好似冇咯喎。呢度仲有。好，你返嚟啦。有個礦洞啊！我呢個石去到邊啊？都落去冒下險啊！入邊會唔會有啲咩嘢？我仲未背熟晒。咦？你去到邊啊？咦？去到邊啊？個礦洞。其實Hexxit有咩新嘅怪物？我點知啫？都玩到都唔係成日玩，點會知道喎？去咗邊呢？你知唔知成日飛嚟飛去，你唔驚冇晒嘅咩？唔驚。因為我已經差唔多，我已經開始用剩，本身就深落去個淺綠啦。咩啊？冇嘢啦。已經開始深入去，唔知咩啊？唉。深入。喂，有怪物塔，佢去打，要攞咗啲嗰啲咩材料？唔係撫摸書，魔法棒嗰啲材料。快啲！好似叫electricity唔知乜。有好多種唔同嘅材料㗎。我記得。啊！真係用剩一半啦，唔可以用咁快啊！話夠深。我哋又兜翻嚟屋企個，做乜嘢啊？邊度怪物塔啫？IT 呢個嚟啊？係你真係。喂，通街都見到藍寶石。有藍寶石呢樣嘢嘅。係咪藍寶石嗰啲青銅石？咦？呢度點解有生怪箱未查啲？哇！Creeper 生怪箱我第一次見。呢度啊，唔好插住。係喎，冇嘢㗎入邊。之前打過嘞喎，好似。整咗呢座未打嘅。但係好似已經冧咗咯噃。未冧。你又去咗邊啊？入咗去10世啦。有得入嘅咩？入咗 N 耐啦。飛機。邊度有得入啊？玩 TP 啦，好冇？呢度有個新鐵鎬，好嘢。我就見到你個名喺隔離咯，你係咪喺隔離嗰度？入咗10世啊，係啊。點解有個蜘蛛網喺度嘅？啊！又咁錯掣添。無啦啦，有中架珍珠。立晒嗰啲嘢，呢啲值得攞嘅嘢已經立晒。咦？下邊仲有一層㗎。喂！又有大佬嘅啊！我把鐵劍，我把大劍，我把大劍啊！唔見咗啊！喺度喺度，我又跌咗嚟最底嗰層。攞嚟最底嗰層啦你。仲有得落咩？有。我俾啲動蜘蛛圍攻㗎。我俾啲 skeleton 圍攻緊。拆啊你！掛住攞嘢做咩？拆啊！幫手打！咦？佢跌咗啲咩出嚟啊？跌咗個盾出嚟喎。其實好憎打怪物塔，又執埋啲垃圾，但係又唔知擺喺邊喎。牛扒食嘢。呢個仲有得落㗎噃。
冇啦，有㗎，擺明冇啦，係咪啊？仲有得落㗎。咦，仲有嘅？睇嚟去到好深喎，呢個掘明塔。冇啦，呢度最底啦。咦嚟啊！去開箱。有冇咩嘢啊？我石鏟啊，要唔要？唔關事啊，就。哇！做咩着住隕石甲啊？我要，我要，我要。想要。邊個執咗？冇執到你咧？冇啊。真係冇跌咯。哎呀，隕石甲啊，就咁就冇咗你。算啦，反正我都有個隕石甲。太多嗰啲垃圾嘢啦！我拆三個箱，拆三個箱。你去拆啦，我打怪。你有鑽石嗰個，你掘得快啲噶嘛？唔知有冇隕石嗰個？喂，有個鐵尖喎。有呢個唔知乜嘢。有鐵尖喎。有呢個鐘唔知乜嘢。我執到個鐵尖咯。咁我哋啱啱就唔使合啦，嘥晒呢啲鐵，不過都唔重要啦啲鐵。你上咗去啦？上咗去咯。我把大劍就係爛啦。神啦，我咪拍緊片咯，同阿姐大講咗啦。再上一層。我好憎見到嗰啲龍字。誒，揾到揾到咩啊？材料，揾到兩個，好嘢。揾到兩個合嗰個嘢嘅材料，但我已經冇晒整嗰啲魔法本身嗰啲棒嘅材料啦。唔知咩嚟㗎，冇晒材料啦已經。仲要最多可以整多一支咋。希望一陣間嗰啲仲有啦。上嚟啦！我夠係咯。冇啊！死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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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有個細背包，攞。你執。死啦！喂，快啲上嚟！我把回力鏢咯。啊！好少喺怪物塔裏邊用回力鏢，應該係第一次用。啲蜘蛛由地底爬上嚟。喺後邊偷襲緊。咁矛嘅你？喺 Two Man Items 嗰度撳嗰啲掣回血咁矛呢嘅呢個。咪唔俾先。我都冇位擺啦，哎得。你冇乜都話唔重要啦，好冇？你又真係唔重要啊！你話我唔重要？係啊。咁我唔開呢個書架俾你。打講咁多嘢，你又喺邊啊，阿珊？係啊，我衝埋條喎，咪咁煩㗎你？咁煩嗰啲怪，始終都係鑽石稿掘得快啲。喂，揾到，好嘢！上嚟啊！叫你上嚟啦！其實我已經揾夠材料可以走人嘅啦，不過想打埋呢座怪物塔。咦，你擋住咗我啊！本身拆完嘅，跟住你又擋住咗。我本身差唔多拆完，跟住你行上嚟，跟住搞到擋住咗，差唔多啦。我有金蘋果啊！成日喺最頂嗰層攞唔到金蘋果嘅。有鑽石汁。我攞唔到啲金蘋果咯，好唔好？啊，執啊！喂，有個怪物蛋啫，點解？執嘢啊！
我為咗執嘢，不惜一切犧牲。啊，唔執啦，啲金蘋果。我用我支魔法棒成功走咗。好，翻屋企先。好，繼續合嘢。哎呀，唔記得攞劍喎，原來我。我為咗執嘢而犧牲。我繼續合我呢個咩先？繼續合我呢個咩先？唔好整，合緊。Yes， 好嘢！我彈機。搞錯。唔話俾你聽。係啊。可以合到3支，可以合到2支，可以合到1支中毒嘅魔法棒。普通嘅魔法棒乜作用都冇咯。都唔得個。嗰個唔係普通魔法棒咯，好冇？咁普通嘅魔法棒有咩用？冇用。我記得阿聽入邊邊有個咧巫婆嗰個。搞錯。冇咗大量裝嘅係。你翻嚟啦。你冇咗大量嘅裝喎。哇！差啲。哦，咦？咁樣都得。耶！又合咗一支。差啲搞到連命仔都冇啊！又合到一支啦，又合多咗一支。我執到呢個唔知咩用，好似有個草咁嘅。可以幫我睇下有咩用？唔可以，因為我都唔知咩嚟嘅。咦！我啲裝爆晒啦。我未爆到。應該有個盾喺中間嘅，有個盾。我又拎到個盾啦。有個細背包，有冇攞到啊？細背包紅色嗰個拎咗啦。好嘢，有魔法棒。好啦，今集啦係就完啦，拜拜。拜拜。如果你中意